Hello， 大家好，我係阿海啊。Hello， 大家好啊，拍即時係啦，我又犀利喎！上次啊，我哋嗰個報紙嘅海船門海外攻略咧，咁啊中正咗條冷 Q 啊！係啊，中咗呢一個嘅澳洲嘅呢個花之外咧，就搭呢個火辣運走啊，咁就派彩2800幾喎。咁拍即時都勁啊，都中咗6條 Q 喎。係，我哋嗰啲就冇你咁冷啊！都唔係嘅。咁啊，同埋我哋文匯馬經咧個深水biểu咧都中咗7Q5T 嘅。咁啊，班人仔嗰度咧都有啲有 win 同埋有孖寶啊，都揾到食喎，睇嚟嚇。係啊，所以大家記得要留意下我哋文匯馬經啦。係啦，記住星期日咧跑夏令賽咧都要買翻份我哋文匯報實體版馬經，支持下我哋喎。冇錯啦，記得係跑4點鐘啊！好，咁今次咧，我哋就不如繼續先睇下呢個 Racebot 俾一啲咩猛料我哋先啦。嗱，今次咧就講呢個艾少禮停賽復出喎，不經不覺原來佢都唞咗都好耐下噶咯喎，2日再加呢個亞士谷都2個禮拜啦。咁咧就睇下 Racebot 俾一啲咩料先。嗱，今次咧就要留意下佢有3隻坐騎喎，就包括有呢個嘅元好運啦、安帝啦，同埋勇者為王嘅。咁呢3匹馬咧，原來喺同場即係同場同程咧，亦都係有唔錯嘅成績嘅喎。就例如係元好運咧，原來佢出賽咗2次4班嘅1200米咧，原來上名咧都有成50% 嘅。咁而至於勇者為王咧，出賽5次，勝出率都有成40% 嘅喎。所以咧，其實都要留意一下呢3隻馬嘅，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好，咁我哋不如事不宜遲，睇下我哋頭場俾啲咩猛料先啦。嗱，就不如由柏哥先嚟。好啊，咁啊嗱，頭場啊4班1000米啊，我哋睇一睇啊，嗱呢場對手咯，我覺得都係冇窩妥妥嘅。新馬掛頭牌喎。係啊，新馬就係52分掛頭牌啊，呢場都係可能個水準咧都係一般嘅啫。嗱，咁啊，我揀隻穩陣少少嘅行頭啦，智力之城。嗱，近2場直路賽都上到名嘅，咁啊。佢同艾杜娜似乎啊更加合拍咁啊，其實2次就得。嗱，佢啊今次唔轉路程啦，留翻呢個路程，睇下可唔可以幫呢件好資深嘅彩衣咧贏翻場馬啊？係啊！哇！呢隻馬我見佢賽前試閘都贏成差唔多5個馬位嘅喎，都幾勁啊！係啊，咁啊希望喺呢件資深彩衣可以贏翻場啦。咁啊另外一隻就側身啲嘅，都係好側身嘅極速神影。咁啊嗱。佢喺香港跑2場咧，都跑到第3同第4嘅。嗱，今次咧上從快，吸啲仙氣喎。咁啊，有袁幸堯減翻10磅咧，實際都係俾100磅，都幾着數嘅呢場。咁啊，排個檔咧就唔算太好，咁啊排內欄2檔。咁啊，希望佢攞位好啲咧，有機會入到前3名咁啦嚇。睇下幫唔幫到阿甄子丹拉翻場頭馬啦，係。好，咁到我啦，我今次咧就試一試隻新馬先嘅，咁就係揀咗成哥沈集成嘅團隊練馬師團體馬，咁就係大成上嘅呢隻馬咧，我就覺得佢個前速其實都唔錯嘅，咁佢過往試閘咧，即使係佢最近嗰課咧係出閘咧都係笨住少少都好咧，佢都可以放到出嚟帶頭嘅。咁而至於今場咧1000米，我就覺得都係以速度為主啦。我就覺得如果你係揾翻即係以呢個速度型嘅馬匹嚟講嘅話咧，我就會揀翻大成上嘅。咁而至於另一隻馬咧，我就會試一試呢隻嘅新輝之星嘅。嗱，呢隻馬大家要留意一下，佢其實跑1000米咧係試過入過 Q 嘅喎，就係喺呢個495場次咧就趴住呢隻日出東方。咁呢隻馬咧其實都日出東方，大家都知係喺4班1000米都算係比較穩陣啲嘅馬匹嚟㗎啦。咁而至於佢嗰陣時都只係輸咗俾佢大概半個馬位左右嘅啫。咁其後咧就開始跑落去咧，睇落去就好似話爭少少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咧係以告東尼呢個性格咧，其實應該呢隻馬差唔多咧就攤動咗㗎啦，個賠率都翻嚟嘅，我估都有10零20倍到啦。咁咧再加上今次都係孭住個輕磅，就120磅嘅啫。咁我就相信應該都喺呢一場嚟講咧，就會係比較有少少機會嘅，所以我就會揀埋呢一隻新輝之星啦。柏哥點睇咧？呢隻馬試閘咧都有啲進步喎，近係啊，睇下佢咁輕磅咧，可唔可以交到啲成績啊？
好，咁我哋就總結下先。咁我哋頭場咧，嗱，我咧就揀咗呢一個嘅4號嘅大成雙，同埋呢個13號嘅新輝之星。咁柏哥咧就揀咗呢一個嘅5號嘅極速神影，同埋7號嘅智力之城嘅。呢個時候我哋不如嚟睇下 Racebook 俾咗啲咩料先啦。嗱，原來呢一場咧，你哋可以睇到咧8號嘅象奧咧，今次韋達咧就揾翻潘頓喎。咁咧其實佢哋人馬咧個上名率咧都幾勁噶喎。咁咧就都有65% 係上名嘅。咁而自己夜晚咧都有25%。咁咧不妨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呢隻象奧，如果1400米縮翻嚟1000米咧，會唔會有翻啲機會啦？好，咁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就嚟睇下第2場先啦。2場係跑呢個5班嘅1400米喎。咁咧就不如我試下講先啦。好，咁我咧就先揀咗呢一個嘅14號嘅華美之威先嘅。嗱，呢隻馬咧就好似睇落去咧就係跑開谷草馬為主啦。咁但係其實田草1400米同埋谷草1650咧，我覺得嗰個 pacing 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咁咧就如果佢應付到1650米嘅話咧，其實佢應付田草1400米咧，我覺得係都應該係可以應付到嘅。咁加上呢隻馬咧，其實都已經跌到落嚟21分咧，我就覺得告東尼係想救呢隻馬啦。咁而所以咧就想佢啲近來咧亦都有試過下唔同嘅跑法嚟睇下可唔可以令到隻馬可以即係有啲新鮮感咁樣。咁亦都可以見到佢近來咧就唔係放頭嘅，就試下留住追咧，都追到唔錯嘅名次嘅喎。例如前一場跑咗個第3咁樣啦。咁今次咧就轉翻嚟試下田草1400米。咁縱然個檔位可能就唔係咁好，咁但係我相信個鬥志都喺度嘅，畢竟都要救亡啊嘛。咁就可以試一試呢隻14號嘅華美之威先。咁然至於另一隻咧，我就揀咗呢一個嘅7號嘅宜昌奇兵啦。咁呢隻馬其實喺同程咧都試過入 Q 嘅，咁我都覺得佢算係田草1400米嘅中堅分子啦。咁嗰場咧就只係輸咗俾隻都算嗰陣時狀態唔錯嘅劍無情少少嘅啫。咁然至於其後咧，佢就唞咗跑咗一場，就唞咗個零月到啦。咁中間都試過一課集，我都覺得嗰課集咧就走勢都尚好啦。咁今次咧我就睇一睇貴福特咧有冇機會可以幫呢隻馬拎到個膠袋嘅。咁就試一試呢兩隻先。柏哥今次又會揀邊隻咧？咁我揀隻排檔比較好啲嘅巴閉佬。嗱，呢馬前一次1400排一檔咧，咁啊慳咗好多腳程衝入 Q 啊！上次11檔，咁都冇辦法啦，焗住 drop 喺後邊跑嘅，咁啊拉咗喺後邊。不過直路攞位咧就唔係好順啊，咁啊一度咧都俾人阻咗嘅，咁啊追翻去第4。今次排2檔咯，如果攞位順利咧，我覺得呢隻馬依家咧呢個評分咧都幾着數嘅，都係一個爭勝要角嚟嘅。咁啊，另外一隻就添喜運啦。嗱，呢一馬去咗鄭俊偉馬房啦，喂，養得幾好喎，3場都入到前4名攞到獎金嘅。咁啊，呢隻馬咧始終27分，雖然未去到淘汰線，但係都係班尾啲啦，接近㗎啦，係接近㗎啦。咁啊都要，而且咧轉初馬啦，咁啊當然要搶翻啲成績，搶啲分啦。咁我覺得都可以加入考慮。係啦，同埋因為鄭俊偉而家都爭一 win 啊嘛，先至畢業，咁都要交代嘅。同埋我見到佢咧，原來試閘咧都試過2課閘而嚟嘅喎。咁柏哥，你覺得佢試閘係咪都 OK 嘅？係啊，都走得唔錯嘅。咁啊，何澤堯近來我覺得騎馬啲信心咧都比季初同季中階段好啲嘅。係啦，分馬咧咁啊，啲攞位啊嗰啲都好咗嘅。咁啊，相信個騎師同個馬房咧都有鬥志嘅。好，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好，我哋總結下先。我哋咧就揀柏哥就揀咗呢一個嘅8號嘅巴閉佬，同埋13號嘅添喜運。咁而我咧就揀咗呢一個嘅7號嘅宜昌奇兵，同埋14號嘅華美之威嘅。好，呢個時候我哋又睇下 Racebook 俾咗啲咩大數據我哋嚟分析一下先。嗱，原來呢一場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分數咧，原來跑得好快，上次夜晚咧已經係63分嘅啦。咁而家咧就已經係減到嚟36分，哇！相差差唔多成30分嘅距離嘅咯喎。咁咧
大家就不妨留意一下呢隻馬有冇機會可以迎嚟呢個反彈嘅機會嘅。咁同埋柏哥頭先所講嘅添喜運咧，其實呢隻馬上次贏馬咧都已經係49分㗎啦，而家減下咧，不經不覺原來都減咗到27分㗎咯喎，即係都跌咗22分㗎喎已經。係啊，個評分咧個就真係好有利嘅。咁啊睇下今次揾阿 Vincent 有冇機會可以贏翻場啦。好，呢個時候我哋又嚟睇下第3場先。第3場係跑呢個4班嘅1200米嘅。好，今次咧就都係我揀先啦。咁我咧就揀咗呢一個嘅，我就揀咗2隻冷門嘅，其實咁咧就先揀咗一隻8號嘅標型勇將先嘅。嗱，呢一隻馬咧初出一役，大家都覺得佢係可能試習唔係咁好，咁都試過，咁所以咧就初出嗰陣時就有55倍咁冷嘅。咁結果咧嗰場佢竟然爆出一個唔錯嘅力後勁喎，咁你可以見到佢末段咧係爆出一個22秒19嘅，咁而同埋咧佢係喺大外檔嗰度咧兜咗個大彎咁樣上嚟咧，我覺得其實論佢嗰個追勢咧係真係唔錯嘅，其實同埋佢嗰場對嘅對手咧都係一啲包裝天王啊、利高八斗啊，咁嗰類其實喺4班咧都係 keep 住有上名啦，同埋跑得接近嘅馬匹嚟嘅。咁但係其後嗰場咧，佢就俾人就大落飛啦。咁大家都可以見到佢有飛格咧，就落咗落去嘅，就變咗8.5倍啦。咁但係第2場咧，跑落去就好似爭咁少少咁樣，即係冇翻之前嗰個追勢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嗰場你可以見到佢全程都係即係留咗喺呢個3、4碟咁樣咧，係冇乜心機去跑嘅。咁加上咧，佢就有啲搶口啦，睇落去跑落去就好似唔係咁順咁樣。咁今次咧就跑翻繼續跑翻1200米咧，我又睇一睇呢場會唔會有啲進步嘅機會咧，就可以試一試佢嘅。咁而另一隻馬咧，我就會搏一搏呢隻嘅，我就會搏一搏14號嘅海鑽石嘅。嗱，咁呢隻馬咧就係由尤達榮拉倉過去沈集成馬房啦。咁其實都算係成哥嘅爭冠軍嘅其中一隻棋子嚟嘅，我覺得。咁咧呢隻馬其實初出咧都試過跑過一直第4嘅，咁而都係1200米啦。咁而其後咧就好似跑落去又係爭咁少少咁樣，咁而幕後咧都算係轉倉嘅。咁但係其後我見到佢試過嗰2課集嘅表現咧，我都覺得係唔錯嘅。咁特別係佢最近嗰課咧，就係拍住呢個喺從化就試咗一課拍住嘉應駿馬嗰一課集咧。其實佢嗰課集出集咧都係慢咗少少，但係直路咧就一路向一路都追前嘅。咁咧就後上拎咗個第2翻嚟啦。咁而咧就安上人都係一個女嘅見習學員嚟嘅。咁我就認為咧，其實佢有呢個都有唔錯嘅追勢嘅話咧，咁其實今場孭住一個輕磅119磅咧，咁就揾翻自己個沈集成個殺手，都算係殺手嚟嘅希威森啦。咁又有個3磅咧，我都覺得有啲機會嘅。柏哥點睇咧？呢隻馬咧就有少進步，不過始終喺陣上個證明就未係太多。咁我哋如果冷門都不妨加入嘅，因為佢始終個磅位比較輕啲啫，119磅。冇錯啦。好，咁柏哥有咩心水咧？咁咧就介紹隻新馬，長勝英區啊。但佢爸爸露營有，大家都應該有啲印象啊，係一隻喺澳洲好出色嘅短途馬。同綠化帶有得揮喎，原來。係啊。係。咁啊，嗱呢隻馬咧近3課試習咧，潘頓一手包辦，睇嚟都幾緊張喎。嗱，咁啊，小心嚇，一出即勝。同埋大家都要留意下潘頓同長勝係咧，不嬲都有開教授嘅，係啦，長勝將軍啦，係。咁啊，都係同啲係馬嘅殺手嚟嘅，係啦，咁啊要留意。咁啊，另外一隻就包裝名將啦，嗱呢隻馬喺香港咧，8場入邊甩個獎金名次啊，都幾準嘅。嗱，今次咧輝哥咧就用個遠行搖喎，減翻10磅啊嚇。咁啊125磅咧就即刻形勢又唔同晒喎。係啊，同埋呢隻馬咧，輝哥同埋都會好錫自己嘅徒弟啦，都俾過佢唔錯嘅贏過馬嘅，所以我估呢隻馬都應該有翻唔錯嘅機會啊。
好，咁咧我哋就總結下先。咁柏哥就揀咗1號嘅包裝名將，同埋呢一個5號嘅長勝英區。咁而我咧就揀咗8號嘅彪形勇將，同埋14號嘅海鑽石嘅。好，呢個時候我哋又再嚟睇下 Racebot 俾一啲咩大數據，我哋嚟分析下先。好，大家就可以嚟留意一下。原來咧睇翻呢個同程最快時間咧，係呢個9號嘅金創福威咧。係跑得最快嘅喎，係呢個跑呢個1分08秒77嘅，喺呢個4班1200米嘅路程上面。咁呢隻馬咧，其實今季咧都交代咗噶啦，而評分咧亦都減下咧，就減翻落嚟呢個49分嘅。相比起佢上次贏馬咧，都爭成7分到，係啦。咁咧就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呢隻馬咧，會唔會有機會咧就可以上到名啦，咁而同埋佢末段時間都係最快嘅，就跑呢個22秒18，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一下啦。好，咁我哋今集嘅節目時間咧就差唔多啦，我哋要講一講個擂台嘅，係啦。咁柏哥有咩心水先？嗱，我就揀咗呢個8000財星，係呢隻馬咧正宗咧就即係我哋講話就係升降機啊，3、4班升降機啊，我咧就唔會理佢嗰個3班嗰個成績咧，就算跑得好差我都唔會理嘅嚇。係咁啊，嗰個班數嘅問題。嗱，落翻4班完全唔同睇法啦。啊，今次咧梁家俊賽前幫佢跳翻貨喎，咁啊都幾緊張嘅。咁啊排過4檔，咁啊只要跑翻佢季初1600米個成績咧，都足以喺度爭勝主角之一嚟嘅，我覺得。係啊，同埋其實梁家俊咧都試過騎過呢隻馬咧，都拎咗個第2翻嚟嘅。不過嗰場就咁啱俾黃金騎士咧就告甩咗，係啦。所以今次我估應該係補中機會嚟嘅。好，咁咧我咧就係搏一搏隻冷門啦，咁就係搏一搏呢隻嘅7場嘅呢個3號，手機標霸，係啦，7場3啱啊，係啦標霸，係啦。呢隻馬咧，其實咧就你見佢咧，其實唞咗好耐噶咯喎。4月份咧打後咧就冇再出嚟過嘅，咁亦都冇跑到一啲冠軍一哩賽啊咁樣啦。但係其實你見到呢隻馬咧係一路操住嘅喎，即係威哥係冇俾到呢隻馬係有休息啦，同埋即係冇話特登放緩咗少少嘅神操嘅。相反地，佢今次咧係試咗2課習而嚟咧。2課習我都覺得係唔錯嘅，特別係佢最近嗰課就係都係布浩榮親自試啦。咁其實咧，你都可以見到佢咧係即係有個翻個前速喺度啦。同埋其實呢隻馬咧，我覺得佢係可能真係1、2即係 G1、G2 咧，可能係爭咁少少。但我覺得 G3 咧其實係都有唔錯嘅班底喺度嘅。咁而至於同埋佢今次又有個一檔係手啦。布浩榮咧，其實上個禮拜6都手風唔錯，贏咗3 win 嘅。咁睇下呢個新鮮嘅組合咧，有冇機會可以幫佢贏翻場1400米嘅3級賽啦？好，咁我哋咧就嚟總結下先。柏哥咧就揀咗呢一個嘅5場1 8000財星，係啦。咁而我咧就揀咗呢個7場3手機標霸嘅。好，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咧我哋下期節目咧就再見啦。聽日星期日最緊要贏多啲。好，拜拜。